一路行一路講。今日沙田站 B 出口去城門水塘啦，冇講錯，係啊，喺呢邊上針山啦，或者喺針山邊行過，然後就係城門水塘噶啦。頭先一出嚟呢，我哋見到巴士小巴站啦，我哋轉左啦。咁見到呢度呢，就係寫住的士行人路，我哋行落去或者搭前面綠色嗰部 lift 落去。行幾十米落嚟呢，就係排頭村啦。而家呢啲有啲古老建築物呢，呢度就係排頭村啦。嗱，我排頭村呢個牌呢，我哋行翻轉頭啦，見到前面呢個係沙田果王呢個鋪頭啦，未開，而家上早。咁再行前少少呢，咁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鄉事委員會啦，沙田鄉事委員會。喺鄉事委員會旁邊呢，呢一條樓梯一路上去啦，由呢度開始就一條路啫，你唔好轉左轉右，直上就係噶啦。沿住呢條有綠色欄杆嘅小徑上嚟呢，一直咁行咗8分鐘呢，就嚟到馬路啦。嗱，呢度見到呢，你其實可以呢，上山行少啲，你可以搭的士。啱啱見到個的士啦，咁行呢一條路呢，你話上道風山呢，咁佢就可以呢，載到你上去。咁你又行少20-30分鐘啦，睇下你行得快定慢啦。嗱，影影呢個路牌，呢度係道風山路啦，你一直行上去就啱噶啦。沿馬路一直行上嚟10分鐘啱啱好。咁啊嚟到呢個牌呢，係道風山33號。咁喺呢度入去就係道風山嘅基督教建築群咯。未入過去就值得入下去嘅，因為佢嗰啲聖殿啊、明鎮啊，甚至大十字架都係好好睇嘅，即係可以打卡嘅。我哋唔入去，等我哋繼續沿馬路向上行啦。前面呢個咁白咁靚嘅建築物呢，就係信義中神學院咯。你見到呢度係有一嚿大石寫住信義中神學院嘅。咁呢度有一條路向下嘅，我哋唔好行呢度，我哋上山，我哋向上行啦。沿住神學院旁邊嘅馬路行多3分鐘上嚟，呢度見到分岔路左邊向友愛村嘅，我哋係直上。行前多10幾步呢，見到有分岔路咯，呢度有個鐵閘嘅。咁私人地段呢，嚴禁闖入係啱嘅，私人地方嘛。但係呢個牌就奇怪啦，佢話私家重地嚴禁進入，違者後果自負。呢度何來係私家重地啊？呢啲咁嘅山徑點樣會係私家重地啫？我唔明白噶，即係搵人教下我先得。你行前幾十步呢，就係呢啲政府鋪設嘅靚到咁樣嘅山徑啦。咁你何來係私家重地啫？個牌係有啲問題嘅，啲人動錯咗喺度嘅啫，我覺得，因為個牌係好新淨嘅。由頭先私家重地嗰個牌呢，行入嚟呢，就係5分鐘就見到呢度啦。回頭就係往道風山，前面就係往麥理浩徑啦。咁其實呢度呢係好多樓梯嘅，怕樓梯嘅就唔好嚟啦，真係。行完接近300級嘅樓梯啦，嚟到呢度見到有個牌寫住64，然後前邊有一笪呢係空曠啲嘅地方啦，你中意喺度休息下啦。咁就平緩少少，一小段嘅啫，跟住又要上樓梯噶啦吓。平緩咗一小段，落咗70級樓梯，就見到呢一個沙田民政事務處建造嘅呢個石凳啦。呢邊可以離開嘅，如果你想走。再次一條氣攀升咗360級樓梯，咁啊上到嚟呢度，空地啦，可以唞下嘅。行完咁多樓梯，要好好珍惜呢啲短暫嘅平緩嘅路徑啦，微微向下添。重新踏上長樓梯之前呢，喺呢度停一停呢，望望下面大圍嘅開揚景色啦。遠看就係獅子山，再爬多幾百級樓梯嚟到呢度啦。咁就係見到呢個牌，左邊麥理浩徑700米，咁右邊華翠園，即係你落翻去火炭嗰邊咯。咁我哋呢度呢，見到呢嚿大石呢，又係沙田民政事務處建造啦。咁我哋喺呢度行，呢度開始平緩好多噶啦吓，唔會辛苦噶啦。即係總共其實爬咗係1600幾級樓梯。行一條好舒服嘅郊野徑呢，就係10分鐘都唔使，就嚟到呢一個地標性嘅針草坳啦。右手邊就係草山原礦坳啦。咁呢條係城門林道，有車嘅，好少嘅。嗱，你見到呢度呢，就係左邊去針山啦。呢個麥理浩徑7段，調翻轉頭呢，呢個牌就好多人會更加熟悉啦。往沙田市鎮，其實我哋就喺嗰邊上嚟嘅，喺呢度行過去可以落沙田落火炭都得。
嗱，我哋繼續咧行馬路，行多900幾米啦，接近1公里咧，就係去到針山山腳噶啦。好啦，我由針草坳行過嚟咧，都唔夠1公里啦，900幾米啦。呢條叫做城門林道，亦都係麥理浩徑嘅第7段，即係我逆行麥理浩徑嘅第7段，大約係1公里左右咧，嚟到呢度。咁前面就係針山啦，你見到條路咧係好直下嘅，好直咁樣上。咁但係就算你上都唔係好高啫，因為都係攀升100米鬆啲啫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唔上去啦，我哋咧行另外一條路喺前面咧轉右，由停機坪行過嚟，大約係20米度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嗱，直去就係上針山嘅。呢度有一個殘殘舊舊嘅麥徑呢個石墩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右邊行過去。嗱，呢條路咧就係長1公里，下降呢就係大約係海拔200米度，即係話我哋由大約海拔400米降到去海拔200米左右啦。呢條路行嘅人唔多，但係亦都唔少。行開山嘅人呢，四圍揾路嘅人呢，都一定識嘅呢條路。但係如果你冇行開山，嚟到呢個位你又唔想行上去針山咁辛苦，咁你又想過城門呢，你就可以咧行我而家呢一條路徑啦。你係多一個選擇咁解嘅啫。你見到好多枯葉啊、滑泥啊，咁你自己小心啦嚇。如果你見到畫面呢啲咁嘅路況呢，你覺得唔舒服，你就唔好行呢度。行呢條路俾到你山野嘅寧靜咯，冇乜人嘅，咁係舒服咯。佢又唔係全程都係頭先嗰啲咁跣咁滑嘅，咁有啲好行嘅，好似而家呢啲咁。嗱，嚟到呢個位，大家小心啲咯。嗱，如果佢落個大雨咧，你就唔好行呢度啦，因為而家冇水冇問題啦。如果有水好滑下嘅，你間跣咗落去呢條溪就唔好啦。咁其實啲人都好好嘅，你睇下呢度有條繩啊，咁樣咧，即係幫你咧係綁住下。而家我其實就唔使攞繩嘅，因為個地下係乾嘅，唔會滑到。嗱，你睇下附近啲環境啊，就係好似係野路荒徑咁，又四圍都係樹枝啊、冧樹啊、枯葉啊，又好似濕滑啊咁。但係有2-3成路都係咁樣嘅，咁又唔係好難嘅，路況都係明顯嘅。間中你有懷疑嘅話，可以跟絲帶啦。你冇地圖都完全得。當你見到呢條水喉通咧，就即係你行完啊條路，前面就係城門水塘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城門郊遊地點第14號場啦。咁我哋咧會係行右手邊嘅。咁我打算咧就係繞住城門大半個圈咧，喺菠蘿壩嗰邊咧，喺嗰度搭小巴落翻荃灣離開嘅。咁如果你繞住城門一個圈咧，大約係10公里度啦。咁你行得快可能係2個零鐘啊，行得慢可能3-4個鐘。咁而家我咧行6點幾公里就可以去到菠蘿坳嗰度咧，喺嗰度搭車離開啦。途中我會去睇睇白千層，睇下今日嘅白千層靚唔靚。就你可以咧繞住呢個城門林道咧繞呢個水塘一周嘅。咁但係亦都有另一個方法，就係條路稍微長啲嘅，但係好行啲嘅，嗰個就係泥路咯。好多入口嘅，唔一定而家你眼前鏡頭見到呢個入口嘅。你行前啲咧都會有入口咧，佢係俾你係入翻接合翻咧嗰個泥路，嗰個咧就會貼近水塘啲，你係容易睇到靚景一啲，冇咁石屎路，你唔覺得自己行緊馬路咯，你覺得自己行緊山咯，咁會係舒服啲嘅。條路係稍稍長啲，不過都唔係長啦，係嘛？都係大致上都係10公里，繞嗰個城門水塘咧係一周嘅。嗱，行水塘邊有咁嘅好處咯，你見到水塘嘅水雖然唔多咧，但係都好靚。如果你行馬路就睇唔到呢啲靚景咯。最近喺呢個羅湖站咧，見到咧好幾檔喺度擺賣一啲叫做常溫嘅酸奶咯。嗱，佢哋大陸人就叫酸奶啦，我哋香港人就叫做 yogurt， 或者咧我哋又叫佢乳酪。咁呢啲係唔同名稱，都係講緊同一樣嘢。以前啲人吹捧乳酪話有益咧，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有活乳酸菌啊嘛。咁佢有活乳酸菌咧，可以對腸道咧好大嘅幫助啊嘛。即係好似益力多咁樣啊。其實益力多係好噶，佢活乳酸菌都係數量好多噶。但係個問題就係佢甜啊嘛。你食糖食得多得滯咧，糖分太高咧，對身體又係唔好啊嘛。所以有啲嘢係兩刃刀，你唔知食好定唔食好。
咁你可能咧就簡單單好似咧懲教處俾啲囚徒啦所食嘅嘢，簡單就係青菜白飯肉片，有個生果有個橙咁，即係簡單單嘅嘢咯。咁其實呢啲肯定都係足夠嘅，簡單直接有營養嘅食物咯，就唔係食呢樣嘢補下嗰樣嘢補下咁。講翻轉頭呢個常溫酸奶啊，其實點解以前呢賣親酸奶、乳酪或者 yogurt 呢啲咁嘅嘢呢，都係喺雪櫃攞出嚟嘅？其實有原因嘅，因為活乳酸菌呢，佢存活可以休眠嘅溫度就係0到4度咯，即係雪櫃嘅溫度咯。咁你擺雪櫃呢，佢先至可以保存到嘅。但係呢啲常溫酸奶又係咪呃你呢？其實佢都依然係有鈣有蛋白質啦，但係佢就冇咗呢啲以前一路都推崇嘅活乳酸菌，話對腸道有益嘅活乳酸菌啦，佢就係冇咗啦。個原因就係佢殺咗啊嘛，佢唔殺咗佢，佢就唔能夠常溫。你唔再次消毒殺晒啲活乳酸菌嘅話咧，喺常溫之下咧，活乳酸菌咧，佢係搏命咁繁殖咧，就唔得了嘅，即係好快酸好快壞。常溫酸奶好似一開始係光明乳業推出嚟啊嘛。光明一推出嚟嗰陣時，啲同行嗰啲咩蒙牛醫理啊嗰啲咁喺度笑佢傻嘅咩？酸奶點樣常溫啊？常溫嘅就唔係酸奶啦。咁其實因為大家都有個概念，就係活乳酸菌有益噶嘛。但係如果你排除咗呢個活乳酸菌嘅存在嘅話咧，你唔需要理會咧，咁個酸奶的確係可以常溫嘅。咁你純粹係俾啲消費者去食啲都唔係有害嘅嘢嚟嘅，都有益嘅，即係蛋白質啊、補下鈣啊咁啊簡單嘢嚟嘅。你食乜嘢補唔到鈣啫？飲牛奶得㗎。但係咧，當佢冇咗活乳酸菌咧，佢就唔會強調呢樣嘢咯。係你自己一廂情願買嗰陣時咧，就係你自己以為佢有益，對腸道有益，因為有活乳酸菌，係你自己以為係咁啫嘛。跟住其他啲大品牌見到，哇，原來光明咁樣都得啊！常溫酸奶都一樣可以賣到滿堂紅啊，真係勁啊！一陣間我去對面嗰度睇呢個百千層。真係厲害喎！跟住呢，所有品牌個個都做呢啲常溫酸奶咯。原來消費者係咁容易被收割嘅。講到呢方面嘅嘢，我諗起10幾年前嗰陣時，我老豆我阿哥啊，佢哋全部都買一隻高級奶嘅，就係蒙牛嘅特崙蘇咯，賣貴1倍㗎。佢喺超市裏邊，咁啊點解賣貴1倍呢？咁佢就話即係啲高級牛奶啊嘛，就係加咗唔知多少嘅蛋白質落去咯。即係冇毒嗰啲啦，因為呢個事件發生呢，就係喺2008年嘅36奶粉事件啊，或者係三聚氰胺事件之後噶嘛。三聚氰胺之後呢，啲人發覺呢啲奶裏邊有塑化劑啊，有呢啲咁嘅有毒嘅嘢呢，害到啲細路仔生石啊、腎石啊呢啲咁嘅嘢。突然間係對大陸嘅奶類產品呢係完全冇信心啊！咁嘅情況之下，咪走落嚟香港搶晒啲奶粉咯。嗰個時間，特首梁振英先搞個限奶令啊嘛，呢啲就係歷史啊。但係當時咧，特崙蘇就係講到自己幾巴閉嘅。其實呢個世界上牛奶就係牛奶啦，邊度分高級牛奶、低級牛奶啫？牛揸出嚟嘅牛奶就係牛奶咯。你其後加咗啲蛋白質落去啊，嗰啲冇毒嗰啲蛋白質啦，即係唔好話加啲三聚氰胺呃人啊嗰啲啦。咁你即係代表乜嘢啫？咁你係代表佢多咗少少蛋白質啊嘛，幾個 percent，你係唔值得去花多1倍嘅價錢咧，然後再去買啲咁貴嘅所謂叫高級牛奶啊嘛。咁但係好奇怪嘅，因為咧特崙蘇推出嚟嗰個時間咧，佢啲同行啊、嗰啲光明啊、伊利啊嗰啲全部都嘲笑佢，有冇搞錯啊？牛奶就係牛奶，點樣分高低級㗎？咩叫高級牛奶啊？咁，點知特崙蘇賣個滿堂紅，跟住其他嘅大品牌全部跟佢做一隻高級品牌出嚟。而家好啲啦，而家消費者精明咗少少，就佢哋唔敢賣咁貴啦。而家繞住水塘邊行咗6點幾公里，咁唔係全部都係泥路嚟嘅，咁佢有陣時呢條路會逼翻你行上嚟呢啲馬路，不過都唔緊要啊，都唔係好多人，都好舒服嘅。咁行咗6點幾公里嚟到呢個位呢，就係水畔千層啦，你都唔會錯過嘅。呢度係咁大個牌，咁我哋行落去睇下啦。落到嚟任何角度影都咁靚。水少咯，水少好啲咯，你可以好自由咁落到嚟咯。有陣時水多咧，就浸到上嚟咧，就係麻煩啲啦。
嗱，我離開水畔千層呢，向菠蘿壩方向咧行過去。嗱，你而家望上去呢啲白千層都真係好靚，喺呢度打卡都唔錯嘅，一條直路咁樣兩旁都係咁靚嘅樹咯。嗱，我哋一直咧向住菠蘿壩方向咧走過去，你沿馬路行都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可以喺呢度有一條菠蘿壩自然教育徑，好行少少咯，唔使行馬路咯。小巴站好明顯嘅啦嚇，到時我哋搭翻82號小巴落翻荃灣啦。條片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